各位同學，各位菩薩，今天係非常之榮幸，得到金國偉居士到嚟千佛寺，為我哋講佛學。依據我認識金居士啦，明華居士呢要我將金居士嗰個歷史介紹，咁我知道嘅，我就對大家講，我已經離開香港係23年，所以呢之前呢我係對金國偉居士呢係未認識。後嚟師父每年做生日啦，或者係喺呢個為佛教籌款啦，為佛學院而係籌款啊、捐錢啊。但係每一次回返到香港參加呢啲聚會呢，都見呢金居士呢不遺餘力，當司儀啦、唱佛歌啦，嚟到呢係助興支持道場。金居士呢亦都係我哋師父嘅皈依弟子，今日呢係能夠得到金居士嚟呢，我哋係非常之榮幸。咁我所知道嘅呢，仲有呢金居士呢喺香港呢，係因為到人哋食齋啦、食素啦所以呢佢呢都係開呢個素食館呢，每一日呢都喺素食館呢係大開法宴。所以呢，好多人呢都係得益唔少，咁喺香港一般嘅嚟講呢，金居士呢係貢獻都係非常之係多㗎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多謝金居士。金居士佢個弘法到邊度呢係請明華居士係介紹啦，好嗎？好不好？多謝各位。各位法師、善信大德，你哋好，阿彌陀佛。今日咧，我哋好得到啦，歡迎法師嘅慈悲咧，能夠請到我哋嘅大師兄金國偉居士咧嚟到呢度咧，美國波士頓嘅千佛寺咧，同大家結一個法緣。今日咧，金師兄要講嘅講題咧就係禪淨雙修。咁呢個題目咧就係一般嚟講比較新鮮咧，就好少人咧會講到呢個題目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好開心咧，就會請到金師兄同我哋開示。正如歡迎法師講咧，就介紹咗金國偉居士咧，除咗係一個好資深嘅藝人之外咧，佢喺80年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呢個鑽研呢個佛法啦，對佛法咧係好有研究，能夠利用好簡淺嘅言語，將佛法甚深嘅義理咧，好清晰咁樣向大家介紹。除咗喺香港弘法之外咧，金國偉居士咧仲去中國大陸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、澳門等各地咧係弘揚我哋嘅正法。點解我要講弘法係要正法咧？因為金國偉居士所講嘅佛法咧，係全部咧係符合佛所講嘅三法印咧，係印證落去咧，一啲都冇錯嘅。所以好值得我哋向佢學習。我哋而家以熱烈嘅掌聲咧，歡迎金國偉居士同我哋開始。尊敬嘅歡迎法師、法源法師、宏成法師、宏進法師、宏慈法師，以及各位好同學，大家好。其實呢，我今日呢嚟到美國呢，今次講係我第一次嚟到美國。上晝我哋喺觀音寺呢，亦都同大家呢就結咗個法緣。我今日絕對唔係嚟開示，因為我係同大家分享，因為我哋都係如來嘅學生，
喺宏法嘅道路當中呢，所謂四眾弟子呢，我哋都有一個責任，就係喺末法時期同一啲好想聽如來正法嘅朋友呢，我哋一齊呢恭敬地呢分享如來嘅教化。咁我嚟到千佛寺呢，我感覺因為早兩日我嚟到呢，我就已經好似翻屋企嘅感覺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喺20幾年前呢，因為時時去赤柱監獄啊，即係香港有個監獄，好多犯人呢想聽佛法，我就去嗰度講佛法。講咗2年之後呢，啲犯人要皈依，咁呢主辦單位呢請咗永星法師咧去皈依，咁我呢就聯同埋啲犯人呢一齊喺赤柱監獄度皈依師父嘅。所以我哋成日問呢，師父你記唔記得我喺邊度皈依啊？佢話你喺赤柱腳皈依咯，我梗係記得啦。咁我哋同師父咧感情相當好，師父係即係有慈悲王之稱㗎啦嚇。咁同住我哋咧，我哋有啲師兄啊帶同埋佢一齊，好幾十年前咧嚟美國啦，又去弘義法師嗰度啦嚇。咁咧亦都咧，我哋一齊就去過西安啊，去過好多好多寺廟嘅。咁師父上人咧，佢本身哇，成個法相咧莊嚴到不得了咧，同埋佢一齊咧，佢行得又快，簡直係明星一樣啊！去到邊度你個個都頂禮佢嘅嚇。咁因為佢個修得莊嚴嘅相係好圓滿嘅。咁我每一次咧菩提學會有啲咩工作啊，譬如例如一個共千僧法會啊，咁有啲嘅佛曲嘅演唱啊、籌款啊、會慶啊，咁我作為弟子咧就係唔敢偷懶嘅嚇。師父吩咐咧，我就一定去做嘅。咁亦都有參與咧菩提學會咧好多嘅活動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感覺到咧好似即係喺異鄉當中都好咧，都好似翻到屋企咁啊嚇。因為呢度咧都係老師嘅道場啦，亦有歡迎法師喺度帶領住咧，我哋一班嘅學佛嘅人士係一齊去認識佛法。念佛啊、參禪啊、種種嘅法會，接引更多嘅人呢歸依三寶。咁我今日亦都好開心呢，能夠嚟到呢度同各位我哋話喺美國嘅佛友們啦、蓮友們呢，有因緣聚會，一齊分享如來嘅法呢，我係相當之興奮嘅。咁喺呢度呢，其實要多謝一個穿針引線，佢話自己寂寂無名冇功勞嘅人，但係冇佢搞唔成嘅，就係德寶師兄李德寶師兄，我哋俾啲掌聲啊，德寶師兄。咁呢就咁，其實我同李德寶師兄係唔識嘅，咁但係佢喺香港之後呢，就認識咗我呢，大家都知道都係同樣係拜永星法師門座下嘅學生啦、同學們啦。咁電話聯絡之後呢，佢就好想邀請我嚟。我哋喺紐約啦，同埋喺呢一個Boston 啦，喺費城啦，仲有喺多倫多咧，亦都有一個演唱嘅。咁順便咧，我話嗱，德寶師兄，你安排其他到場，我哋如果有需要嘅咧，我就係好樂意咧去到，千祈唔好講開示，因為我哋都係學佛之人，我哋只係分享一下。大家對佛法嗰種領會，希望能夠有少少啟發俾大家，啱用嘅，我哋話投石問路、拋磚就係引玉咁解嘅啫。希望咧大家咧互相喺個交流方面咧去認識佛法。咁我自己咧，因為可能我係個電視藝員，我所講嘅我個 presentation， 我個表達方法咧，我都係會用一啲好似做節目做電台節目、電視節目咁嘅方式呢，聽起上嚟呢就比較活躍啲嚇，但係呢就可能會係比較即係平實啲，但係莊嚴呢就可能就唔夠法師星座説法嗰種莊嚴度啊。咁但係各有唔同嘅效果啊。咁希望呢大家呢透過以下落嚟嘅呢個1零2個鐘頭嘅時間呢，我哋一齊呢好恭敬咁樣呢去分享一下如來嘅教法。咁我個題目係點樣定呢？咁其實喺觀音寺梗係講觀音菩薩啦，係嘛？咁今日我哋已經係分享咗一啲觀音菩薩嘅一啲嘅佛經裏邊佢嘅由來、佢個名、佢個大願同我哋嘅關係係點？我哋如何同佢溝通？根據學習啲乜嘢法門呢？今日都講得比較詳細。咁而喺呢個千佛寺我哋定嘅題目，點解會定呢個禪淨雙修呢？首先我就會問一樣嘢啊，我話德寶師兄啊，呢度有啲咩平時嘅修持嘅法會啊？佢話又有打下禪七嘅係嘛？有冇打禪七嘅？呢度都有啲禪七嘅法會啦，又有念佛嘅法會啦。咁咦，我話呢個都好喎，禪七咁啊，梗係講禪啦係嘛？淨咁啊念佛啊，梗係講淨
即係話求生西方極樂淨土啦嚇。咁呢兩樣嘢喺好多時候，好多佛教徒當中咧，都好似把持唔到㗎，唔知係到底禪好咧定係淨好啊咁。因為漢傳佛教咧最多嗰陣咧有13個宗派，每個宗派由唔同嘅大德高僧，透過佢哋對佛法嘅認知，用佢哋所領會嘅方法嚟到去教導同佢哋有因緣嘅弟子們。咁有啲咧就喺經論嘅，有啲係持戒嘅，有啲係念佛嘅，有啲係參禪嘅。咁啊當中咧嚟到啟發。但係雖然法門有好多，但往往會令到好多人咧，好似咧入咗個八陣圖當中，唔知點佢哋之間嘅關係喺邊度，又唔知係參禪好啊，定係念佛好啊，定係止觀好啊，或者定係持律宗好啊。咁好多宗門咧，反而對我哋有啲後世學佛嘅人咧，產生一啲嘅混淆，或者係唔清楚前路嘅現象。所以亦都希望透過呢一次嘅講座咧，同大家咧去分析一下。因為一講禪咧，好似俾人感覺咧好抽象。有人講過禪係一種幽默，禪係一種空氣嘅清新劑，生活嘅調劑品，係嘛？有啲人咧就講禪咧就好高深嘅，要慢慢參嘅，要悟嘅，要打破桶底就見性覺悟嘅咁。咁啊，到底佛陀係點講禪呢？世間靜坐有好多類嘅，咁嗰啲算唔算禪呢？咁到底世間嘅各類嘅禪定 meditation 或者嗰啲冥想，同如來所講解脫嘅覺悟有乜嘢分別呢？咁我亦都好想咧透過呢一次嘅講座當中咧，同大家咧深入一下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咧，有好似三藏十二部經咧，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如果我哋能夠細心去到去分析嘅話咧，原來佢不離三大類嘅啫。只要你明白呢三大類嘅法門嘅實義呢，你就對佛法呢好容易呢會清楚融通噶啦。咁喺我幾十年嚟四處去講經啊、弘法啊、分享佛法嘅過程當中呢，我自己就搞咗個網站。呢個網站呢就係如果大家而家想要呢，我有個卡片可以俾大家，就 bddc.hk 咁樣啊。咁呢就係佛教法音傳播中心。呢個網站裏面呢，其實有大概超過100個小時嘅視頻。有咁嘅講座，有晒字幕嘅嚇，咁咧就都係以廣東話為主，有文字，亦都有 video， 有 MP3， 乜都有嘅。咁裏邊咧可以講話清楚將釋迦牟尼佛一生嘅説法，用最簡單嘅方法咧嚟到同大家分享啊。咁我哋首先要知道修行一定有個目的嘅。如果我哋漫無目的去做咧，你係好難成就個結果嘅。譬如我學佛，好似我哋今日講。信佛，我哋問4個問題：咩叫佛啦？咁你係人，我係人，點解我同你唔記得做佛？釋迦牟尼佛先記得做佛呢？咁到底佛有咩智慧我哋冇嘅咧？佛有咩能力我哋冇咧？我哋一定要知嘅。你拜一個人為師，你要知道你個老師嘅長處喺邊至得嘅喎，啱唔啱？好啦，嗱，第二個就係話點解我哋要將我哋生命交俾佛呢？佛有咩叻呢？值得我哋要相信呢？你一定要知。第三，我哋叫佛弟子，我哋叫佛陀做本師釋迦牟尼佛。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嘅老師教過啲乜嘢法門俾我哋。如果你唔知嘅話呢，信佛蒙查查嘅喎，係嘛？咁到底你學咗佛30年啦，咁你知唔知阿 Sir 教過你乜嘢？食齋咯，咁嚇，唔係淨係食齋咁簡單啩？拜佛咯，咁點解要拜佛呢？知唔知？要知個原理喎，係嘛？好啦，到底我哋每日點做人先至算係一個佛弟子呢？嗱，基本上咧，我講佛法係講4個問題嘅啫。喺整個佛法當中咧，我就將佢分開3類法門。你一定要知道3類法門，你分得開咧，你對於世間法、出世法乃至世出世間法咧，你就唔會混亂嘅。原來佛對住一切凡夫咧，為圓滿佢哋嘅願望咧，就講一種法門，圓滿佢哋離苦得樂嘅慾望。我哋凡夫唔會諗住成佛，亦唔諗住度眾生，亦唔會諗住解脫生死，只係諗住咩啊？好嘅嚟晒，衰嘅走晒，唔該晒，永遠都係呢句啊！你保佑我啦，保佑我啦，觀音菩薩、地藏菩薩，你保佑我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係咪你一求一拜就會冇晒呢？答案未必，有啲有福力嘅。一拜一拜增長福力滅業，咁佢梗係好多嘢嚟晒啦。但係有好多惡業重嘅，佢必須要改佢嘅壞習慣嘅喎。
係嘛？咁於是乎就佛教我哋要明因果，要知道所有苦難嘅來源係源於我哋嘅行為，我哋嘅行為係源於我哋嘅心量，我哋嘅心量源於我哋嘅喜惡。如果我哋嘅喜惡嘢係錯嘅，成日做殺生、偷盜、邪淫、妄語、飲酒嘅話呢，我哋一路做落去就會俾呢啲壞習慣捆綁住。即係我哋習慣做壞事，你係唔會做好事，你將來個果報就會永遠痛苦，失去好多快樂。如果調翻轉呢，我唔殺生就走去放生，我唔偷盜就走去布施，我唔邪淫我守禮尊重啊，我唔妄語我言語正直，我唔飲酒我常覺不迷嘅，咁你個人呢，不得了啦，你就會所做嘅嘢會越做越好。原來所有我哋每一個人嘅人生嘅前路都係由自己雙手去開創，不過我哋唔識，所以要跟佛學習。佛菩薩就教導我哋要明白宇宙間因緣果報嘅演變，然後我哋喺當中受用佛法，嚴格要求自己改變錯誤嘅喜好，建立正確嘅習慣，然後創造美好嘅將來。呢種法門呢，我哋全部歸納晒，叫做世間有為法因果。嗱，我哋明喎，原來呢，佛話呢個世間有為法叫做色像世間，色即係色門世間嘅現象，又叫做事法界。佛法第一個範疇係指導一切凡夫眾生嚴持五戒，力行十善，於是乎佢哋就可以離苦生天啦，或者念佛求生淨土啦、佛國啦。OK， 第二類呢，嗰種叫做出世法。佛唔係對普通人講嘅，佛度五比丘，佛度外道。因為當時佛修行嗰陣，累劫修行三大阿僧祇劫，跟住如來修行嘅好多修行人過去啊，已經淪入外道啦，貪嗔痴迷啦。佛要降服佢哋，所以帶引佢哋行乞化緣，折服外道嘅我慢，自正其意，修37助道品12因緣。目的係咩啊？佛就話俾我哋聽，原來佛覺悟咗盡知宇宙虛空一切嘅真相，呢種如如不動嘅智慧，佛話一切眾生本自具足，你有我有，所有眾生都有。點解唔顯現啊？因為個個眾生都執住呢個係我，琴日執琴日嘅我，今日執今日嘅我，聽日執聽日嘅我，上一世執上一世嘅我，下一世執下一世嘅我，以此連綿無有窮盡，所以累劫長迷，永處生死。呢個就係一切眾生生死嘅因。點樣先可以好似如來一樣啊？原來佢話若離妄想執着，你要將自己嘅妄想、自己嘅執着當下淨化，就會顯現好似如來一樣不生不滅嘅智慧。呢種智慧使唔使學㗎？唔使學，叫無師智。呢種智慧係咪要練翻嚟嘅？唔使練，佢自然有嘅，叫做自然智。所謂無師智、自然智，佢同時俱現啦。嗱，呢一種純粹喺精神上、心意上、靈性上做淨化、做 purify 嘅。呢種呢，唔係喺個行為心願度嚇，喺個精神意念上做淨化呢，呢種叫做出世間解脫法。嗱，兩樣嘢嚟嘅。世間法理智嘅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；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無情嘅嚇。好啦，你一違反因果，你自己作惡自受，受福你啊，你就冇人擋到你，繼續享人天福。但係出世間法呢，善與惡都係幻化，一出就冇，我哋要放下。不思善，不思惡，解脫覺悟，好似精神本來染於嘅，而達到淨化。所以無論37助道品咧，到拉尾一定係正念、正定、正慧做 purify。咁呢種覺悟呢，我哋叫做透過個過程淨化個過程，俾個名佢叫做禪。嗱，所以一講禪呢，我哋唔可以對凡夫講，凡夫唔知，凡夫係染嘅。禪係咩？禪係無染，無染嘅淨化過程，俾個名佢叫做禪。禪那，禪那譯過嚟叫做止，叫做靜，叫做慮，係慢慢 purify 淨化咁解。咁當然有逐步嘅淨化叫做禪那，有一悟即悟嘅叫做奢摩他。菩薩咧就啱啱第三類咧就比較深啲啦。
就係自覺覺他，我已經覺悟，但係我唔係自了，我仲要覺悟一切眾生，使令一切眾生好似如來一樣，究竟覺悟成佛嘅。咁以大勇猛心、大悲心、大願心，但係常覺不迷嘅智慧，名為般若。入於一切穢土，於過去、現在、將來行一切善法而無染一切幻境呢，呢種呢喺圓覺經講呢，叫做如幻三摩提 Samadhi， 叫做如幻三昧，即係話佢係一路做緊嘢，但係一路做緊嘢，佢一路唔染嘅。咁喺圓覺經喺呢個華嚴經咧，呢種覺悟呢，叫做入不思議解脫境界。普賢十大行願品，再禮敬諸佛，稱讚如來，廣修供養，隨喜功德，懺悔業障，全部都做緊嘢嘅喎。咩長隨佛樂，請轉法輪，請佛住世，行順眾生，普皆迴向，念念相續，無有間斷，身語意業無有疲厭。點解一個菩薩可以一路做，過去就做，現在做，將來做，永遠做？但係佢叫入不思議解脫境界呢？因為般若自照，佢唔染嘅，所以離一切相，行一切善法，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呢種三昧呢，叫做如幻三昧。喺圓覺經呢，將Samadhi呢個定呢分開三類，第一類叫禪那，第二類叫奢摩他，第三類叫做三摩缽提，都係定。咁而禪呢，我哋一般人世間講嘅禪呢，佢哋到底明唔明如來所講叫我哋修禪嘅目的？嗱，目的好重要，所以禪宗咧佢講有冇明師開示？如果冇明師開示，你又坐我又坐，大家都坐，大家一齊閉目。不過大家嘅心諗嘅目標唔同，所得嘅境界全部唔同。嗱，有咗呢個基礎呢，我哋今日就可以進入。到底點解我哋喺罰七嗰陣要打七？大家知唔知叫打七啊？即係我哋人有六個識，眼耳鼻舌身意識係嘛？打咁啊，仲有一個識嘅叫末那識，即係活用我哋現代術語咧，叫做潛意識。潛意識嘅佢唔知乜嚟嘅喎，即係我舉個例，你食飯啦，咁你食你咬咗嗰啲啖啊，我唔知嘅喎，你點樣吞法啊？我唔知嘅喎。總之佢係全本能嘅，好似有人揸車一撻着個時，一路傾偈傾咗兩傾，翻到屋企啦。咁你點揸㗎？轉咗幾多個彎啊？揼咗幾多字油門啊？揼咗幾多比例㗎？完全唔知嘅。呢個潛意識，其實我哋人係俾潛意識帶動，真係意識只係諗嘅啫。真係做嘢呢，係由第七識帶動晒所有嘢。好啦，所以打七嘅意思呢，將我哋注意眼耳鼻舌身意以及潛意識全部清，然後到拉尾咧就轉八識成聖智四智啊，即係如來嘅所謂妙觀察啊、平等性呢個成所作與個大圓鏡。當然喺理論上有好多呢啲指引，但係目的得一樣嘢，就係點樣去將我哋污染嘅精神，從而透過一啲嘅淨化嘅法門，安立我哋嘅本心，慢慢由有學有依靠有法，逐漸令到無學無法無相無願啊空，達到三三昧，都係一個萬念歸一，一念化無。呢個過程係咁樣，純粹係精神上靈性上做淨化嘅。嗱，一定要知道呢個體系，因為凡夫嘅一定係世間法，二乘修行求解脫生死，求見性，好似如來一樣顯現翻呢種不生不滅嘅智慧呢，一定透過 purify， 一定嘅透過呢個淨化精神，唔染世間。好啦，大乘菩薩唔染咗之後，再入翻塵勞，再結集一切嘅煩惱，再生起慈悲喜捨，以四攝法布施愛語利行，同時入於一切世間，廣作眾生不即係呢個不請之友，嚟到廣作方便，於以化道。但係當中呢個菩薩會唔會染呢個世間嘅？唔染嘅，染呢個人叫有四相就不明菩薩。金剛經講染離一切相而行一切善法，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當然呢個就大乘菩薩嘅如幻三昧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要談嘅咧就係話喺我哋生活當中，日常生活我哋禪修方面，我哋個目標點樣 set 個目標？同念佛，我哋念佛點解我哋要念佛啦？念佛原來就係相應法藏比丘過去喺世自在王如來面前遍觀210億嘅佛國，然後
莊嚴咗48大宏願。呢48大宏願終於攝取西方完美嘅極樂國土，因為相應呢48大宏願能夠三根普攝、利鈍全收宇宙虛空一切世間一切國土嘅眾生，只要佢發願，如來彌陀阿彌陀佛一一會以佢嘅大願力接引我哋，能夠得生淨土，按照眾生嘅根基而顯現出九品蓮花化身嘅品位。但係無論你係下品下生都好啦，乃至邊地受生都好啦，決定一生成辦佛事嗱。所以淨土嘅方便法門亦係難信之法啊。當然西方寺我哋師父啊永升上人一生推行念佛，都係教化眾生如何以信願行與彌陀嘅大願相應，喺我哋一生呢個嚴謹咁去收集三福、勤習三福啊。所謂以念佛啦，呢個孝養父母、尊敬師長啊、嚴持戒行、諷誦大乘、勸進行者等等，呢啲法門嚟到利益眾生，目的係咩嘛？希望咩啊？所有眾生能夠得生淨土。得生淨土個好處喺邊度呢？原來得生淨土呢，你都會圓滿翻釋迦如來喺呢個世間教導嘅禪修。所謂五根五力七菩提分、八正道分。請問大家有冇讀過《彌陀經》？梗有啦嚇，係邊個喺極樂國土邊個為你宣説嘅呢？呢啲原來唔係阿彌陀佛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個福力見唔到佛，佛就現種種嘅雀鳥、鸚鵡、白鶴、舍利、孔雀、嘉陵頻騎共鳴之鳥，係嘛？出和雅妙音，其音演唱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啦。眾生聞者會點啊？皆生念佛、念法、念僧之心。留意下，都係得正定罪。喺極樂國土嘅人，全部自自然然得正定罪，得禪定嘅，唔使學嘅。嗱，呢個係咩？將彌陀嘅願力淨化我哋。咁我哋喺呢個世間能夠得聞如來咁多殊勝嘅法門，一對凡夫講嘅五戒十善，二對二乘人講淨化精神，乃至對大菩薩講嘅種種方便度生法門。原來我哋一念阿彌陀佛，所有法自然成就，原來可以即係禪淨可以一齊修雙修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，我哋如果一落於宗門嘅比拼呢，就我哋離開如來嘅教法啦。咁所以喺今日我哋嘅分享當中呢，我哋都係以佛經裏邊嘅記載、典籍裏邊嘅記載，同大家抽絲剝繭去探討一下，到底世間嘅禪同如來所講嘅禪有咩分別？然後我哋禪嘅過程當中，如果按照如來所教嘅話，我哋達到乜嘢嘅結果，乜嘢嘅效果？然後喺我哋修淨土嗰陣，可以發願求生西方淨土，可唔可以求現世間我哋現世禪定成就得正圓通？原來都得㗎喎。喺48願當中呢，我引咗幾個願出嚟呢，係講述他方行沙界外有任何修行人欲願修禪定成就嘅圓通嘅，你念阿彌陀佛都能夠圓滿㗎，不可思議㗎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呢，我有少少嘅出場嘴之後呢，開始我哋進入呢我哋嘅講題內容啦。OK， 嗱，今日我哋主要所講呢，就係為大家解釋下乜嘢叫做禪。世間都有叫做禪嘅，我哋叫做外道禪、野狐禪啊，乜嘢禪都有嘅，功夫禪啊，乜嘢禪都得㗎嚇。但係同佛陀所講嘅禪呢，有乜嘢分別？佛陀點解要教授弟子修行禪定或者禪定波羅蜜呢？嗱，禪定同禪定波羅蜜呢唔同嘅喎。禪定係解脫 ，Paramita 波羅蜜多係對菩薩講第5種波羅蜜。所謂布施持戒忍辱精進，第5種叫做禪定，第6種叫般若。禪定可以係外道嘅禪，可以係二乘嘅禪，可以係菩薩嘅禪。到底佢嘅分野係喺邊度呢？乜嘢叫做淨啊？咩叫淨土呢？OK， 佛陀點解要教授菩薩、教授弟子們修行淨土法門？個目的喺邊度呢？如何能夠決定得生極樂淨土信願行呢？